修好新淨。你睇下佢呢度圍牆咧都貼晒磚仔，呢個係車房入口。佢全部都貼晒呢個咁嘅瓷磚，呢度所有石頭就可以放喺呢邊啦。新嘅啱好試完灰嘅，啱裝修好。你哋睇下個廚房，嗱咁佢個廚房咧都貼埋磚㗎啦，掂咗天花，新裝修，呢個 L 型嘅工作台，另外咧就做咗好多儲物櫃，上下都係儲物櫃。嗱睇下下邊呢度有個好乾淨嘅洗手間，都貼咗前面嘅，掂咗天花。咁由我哋上邊一落嚟咧。上嚟咧就有3個房間同埋有閣樓嘅，呢個睡房一，睡房2。咁嗰邊咧係向西南嘅。呢邊係大房主人房，有呢櫃。睇下個洗手間浴室都貼咗瓷片㗎啦，非常乾淨利利。